강결이가 친구들이랑은 어떻습니까? 쌤들한테 깍듯합니까? 말할 것도 없죠. 친구들도 따르고 후배들도 따르고. 뭐 유학생들은 지나치게 따르고. 훌륭하네. 睇咗15年韓劇嘅香港女仔，突然間有一日聽到明韓文 ，Let's play drama， 一齊嚟學韓文啦！咁我哋今日咧會睇韓劇《春日狂熱》嘅第一集，咁其中一個咧見家長嘅一個場景，咁情景講到咧女主角係個學校老師嚟嘅，咁男主角咧就係女主角班上面一個學生嘅叔叔啦，咁所以咧見家長嘅時候咧，男主角就問女主角佢個侄仔喺學校嘅表現點樣啦，然後女主角就回答佢啦，咁我哋一齊睇下佢哋講咗啲咩咯。首先第一個男主角問嘅 쌤들한테 깍듯합니까? 쌤들한테 깍듯합니까？ 對老師們咧有冇禮貌㗎？咁呢個就係問緊侄仔喺學校嘅表現啦。咁我哋逐個字去睇咯。쌤들한테首先 Sam 咧就係韓國嘅學生叫老師嘅時候咧就會嗌 Sam，雙聲點都會嗌，咁但係通常口語形式咧就會係咁嗌 Sam 方便啲。就係複數嚟嘅，即係老師們咁解。한테就係對，所以就係對老師們。쌤들한테對老師們咧有冇禮貌㗎？깍듯하다係恭敬有禮嘅意思。呢度加上뭡니까咧就係一個好尊敬嘅一個問句嘅形式啦。咁就係敬語嚟嘅。咁家長老師嘅關係咁就要尊敬一啲。咁呢個問題咧係一個敬語嚟嘅。깍듯합니까？咁呢度由於係問題，咁所以咧語氣向上升，咁所以成句咧就係쌤들한테 깍듯합니까？咁我哋睇一啲文法嘅重點啦，嘗試去用形容詞後邊咧加上미까或者스미까去做一啲嘅尊敬式嘅問題，佢個意思就係嗎係用喺正式場合嘅。咁我哋睇啲例句咯，有冇問題啊？冇問題嗎？冇問題嘅韓文係괜찮다。由於괜찮다個親字下邊咧係有收尾音嘅，所以我哋呢個時候咧，我哋要加一個新嘅字씀，所以就係스미까，所以係괜찮습니까？你有冇問題啊？你有冇事啊？好，第二個啦，好嗎？好嘅韓文係좋다，咁一樣咯。今次좋다個좋字下邊係有收尾音，我哋要用씀，咁所以就係좋습니까。咁假設啦，如果前面呢一個形容詞咧係冇收尾音嘅話咧，我哋就咁加呢個收尾音喺個形容詞嘅下邊，再加니까就可以啦。咁就例如頭先講嘅깍듯하다個哈字下邊係冇收尾音，所以我哋直接加呢個收尾音喺個哈字下邊，變成합니까。咁我哋睇下女主角點樣回應啦。말할 것도 없죠。말할 것도 없죠，唔使講啦，唔使講嘅意思喺度暗示咗其實咧佢個侄仔喺學校咧表現得非常之好嘅，所以唔使講任何嘢，係一個稱讚嚟嘅。咁我哋逐個字去分析啦。말할 것도，咁首先말하다就係講啦，咁如果我哋喺動詞後邊咧加上늘 것嘅話咧就係的話，即係講的話都嘅韓文係do，即係連講嘅話都唔使啊，都冇啊，咁即係表現非常好。咁冇嘅韓文咧就係없다，咁加上呢個조，呢個조字結尾嚟嘅，咁就係咧吧없죠，冇咧冇啊，完全冇啊嗰個嘅意味啦。好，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個文法重點啦。咁我哋喺形容詞或者動詞後邊咧加上을 것도 없다，就係咧唔需要唔使再多講啦，無需去講。表明咧已經係好明顯好好或者唔好，已經係一個好明顯嘅情況啦，咁所以唔需要去多講。咁我哋咧睇啲例句啦，唔使問啦，好明顯啦已經。問嘅韓文係묻다，咁我哋呢一度咧，由於묻다個묻字咧下邊咧有收尾音，咁所以咧我哋用咁我哋用翻上面것도 없다，咁所以係물은 것도 없다。問的東西都沒有，問嘅嘢都冇啊，咁所以물은 것도 없어，咁呢度用評語收尾。咁睇多一句咯，唔使擔心，咁即係擔心嘅嘢都冇啦。咁擔心嘅韓文係걱정하다，咁걱정하다個哈咧下邊係冇收尾音，所以我哋可以直接將呢個收尾音咧加落個哈字嗰度，變成할，咁所以就係걱정할 것도 없어요，連擔心嘅嘢咧都沒有。呢度我哋用敬語收尾，所以加翻個요 없어요。好啦，咁我哋睇埋老師點樣去形容呢一個嘅學生咯。친구들도 따르고 후배들도 따르고. 뭐 유학생들은 지나치게 따르고. 훌륭하네. 佢就話啦，친구들도 따르고 후배들도 따르고 여학생들은 지나치게 따르고。咁其實呢句說話有啲長，咁但係你會發現咧有幾個字係重複咗嘅。呢句說話嘅意思咧就係你個侄仔咧喺學校咧好受歡迎啦，咁咧啲朋友又會跟住佢，啲學弟學妹咧都會跟住佢，啲女學生咧更加過分咁樣跟住佢。咁我哋逐個字去睇啦。首先친구들도，친구就係朋友，咁頭先講過啦，들就係複數，即係朋友們啦。do就係都，即係朋友們都
朋友們都會跟隨佢。跟隨嘅韓文係따르다，咁因為後邊仲未完，所以我哋加구。따르구啲朋友咧又會跟住佢啦，仲有邊個咧？啲學弟學妹啲後輩都會跟住佢。咁學弟學妹即係後輩，咁後輩嘅韓文就係후배，呢個其實係漢字嚟嘅。후배들呢度一樣啦，後輩們啦，都會跟住佢。후배들都。仲有喎，除咗朋友後輩，仲有邊個呢？啲女學生，여학생就係女學生，咁呢度一樣加複數，即係們，女學生們。咁呢度後邊加個主格助詞啊，所以係여학생들은都會跟住佢。仲要啦，女學生咧，尤其佢係過分多咁樣跟住佢嚇。咁지나치게嘅意思咧就係過多、過分地，係個副詞嚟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呢個學生咧喺學校係非常之受歡迎，無論係朋友啊、後輩啊，尤其咧係女學生咧，係過多嘅女學生咧都好中意跟住佢嘅。咁我哋睇啲文法重點咯。我哋今次用動詞後面加上구去表明一啲並且並列去連接多個動作或者狀態。咁例如第一句咯，讀書同埋做運動，我又讀書又做運動。讀書嘅韓文係공부하다。咁我哋今次咧想連接呢兩個嘅動詞，我想講咧我又讀書又運動，咁所以咧我哋喺讀書同運動中間咧加上구去連接同埋並列一啲嘅動作咯，所以係공부하고，仲有就係運動嘅韓文就係운동하다。咁所以我哋後邊都加上구 운동하고。好啦，睇多個咯，我又食又瞓，食嘅韓文係먹다。咁喺動詞後邊加上구，所以係먹고。瞓嘅韓文係자다。咁喺動詞嘅後邊都加上구，所以就係먹고 자고。咁呢個係講緊個人嘅狀態啦。我又做運動啦，又做唔同嘅嘢嘅時候咧，就用구去連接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就睇咗點樣去做一個正式嘅提問嘅句子啦，係一個敬語，用喺一啲正式場合入邊，咁就係用씁니까。好啦，另外咧就係唔使多講嘅時候啦，就係用一個動詞嘅後邊咧加上늘 것도 없다，無需多講嘅意思。最後啦，我哋學咗點樣並列去連接多個動作或者狀態啦，就係喺動詞後邊咧加上구。好，咁記得唔好錯過我之後有關春日狂熱呢套韓劇嘅其他教學影片啦。咁如果你未睇我其他韓劇嘅教學影片咧，都記得去睇翻啦。唔好走住，我嘅線上韓文課程咧即將會推出噶啦。咁喺呢個韓文課程推出之前咧，我想收集你哋喺學韓文嘅時候咧遇到嘅困難。咁所以歡迎喺影片下方咧有個連結嘅，咁你 click 入去咧就可以預約同我嘅1對1 15分鐘嘅面談。咁面談完咗之後咧，我就會免費送你一份我自創嘅漢字韓文音對照表。而我之後嘅線上付費課程咧，我都會根據你哋嘅痛點咧去編寫嘅。咁所以記得唔好錯過啦。咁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모든 게